今日嚟呢間韓國雜物店試下啲係咪咁好食。好啦，開始入去店鋪。其實店鋪呢個空間其實唔係好大，台都唔係好多張嘅。一個蜆肉海帶湯，韓國粉絲便當片蛋卷60蚊，石鍋拌飯53蚊，一人炸雞套餐78蚊，加牛油雞翼，仲有個粉絲嘅。個湯呢都清清甜甜啦。咁另外嗰個石頭拌飯呢，撈勻咗食都一般啦，不過不失。嗱，個炸雞呢就比較多油啦，你睇個盤就知啦，佢用好多油炸嘅，咁食落比較肥膩啲啦。粉絲嚟講呢，唔油膩嘅都可以。個炸雞呢食落都脆口嘅。嗱，店鋪嘅牆身都好多唔同嘅食物同推廣介紹㗎。如果大家鍾意今次我嘅推介呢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。嚟緊我會帶大家去唔同嘅地方試下唔同嘅嘢食㗎。如果有咩意見嘅話，可以話返俾我聽啊。今次嘅介紹又到呢度為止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